第一次啊，first date 啊，佢同我講佢要生仔，嚇，唔係啦，點識幾條友？點會一見面就話喂生仔咯？有冇拍拖啊？冇啊，嗯，係咪拍拖好難呢？即係去到我哋呢個40歲嘅年紀，要揾一個心理上或者金錢上可以即係比較配合啲或者有同步啲嘅人呢，三觀又要正喎，咁係咪難揾呢？其實係嘅，係嘅，但係我覺得當然好大部分都係因為我嘅原因啦，因為我唔願意 settle 咯，因為我覺得其實一個人或者兩個人或者點都好，有冇拍拖其實唔應該影響你自己開唔開心。嗯。好，即係所以到而家，尤其是而家呢個階段啦，就係即係過咗40之後，真係所有嘢都睇開晒，就會變成順其自然咯。但係喺順其自然，其實好難拍到拖㗎，會唔會呢？唔係唔係，即係順其自然嘅同時，你依然係 available 嘅，會個人啲，即係會去約會啊，然之後依然係唔係話哦，我唔想拍拖，no，因為我好想拍拖，但係嗰種心態唔係話揦起邊一件就會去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候如果傾偈唔啱 key 嘅話，我就唔會去約會噶咯喎，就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咁因為我好清楚我自己要啲乜嘢啊嘛，so 就唔係為咗揾個伴而要個伴咯。咁我而家覺得其實好多女人都係好有能力、好獨立，咁何必委屈自己去遷就，為咗要拍拖咧？我就覺得冇咁嘅必要咯。因為我覺得時間人物、地點夾嘅時候咧，你就一定會遇到嘅，一定會遇到。因為我遇到過幾個有 potential 嘅，但係到最後冇成，係因為其他嘅原因。其他嘅原因係因為冇完全夾咯，因為其實講真，我唔諗住拍散拖噶嘛，大家啊，到咗呢個年紀都唔諗住拍散拖噶嘛，咁其實大家應該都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其實會唔會又因為我哋去咗呢個年紀咧，因為大家都未結婚啦，加上如果嗰個男嗯，嘅去呢個年紀都未即係有嗰種 settle down 嘅嗰種心態咧，係咪因為佢哋根本唔想有任何嘅束縛咧？當然有呢一 part 人啦，但係我遇到嘅咧，咁既然佢可以同我傾得偈，其實佢都好想 settle down 嘅，所以係反而咧遇到呢啲咧，我會驚嘅，因為我都未真正了解你，你就想 settle down 啊？啊，因為但你會唔會覺得即係點樣樣做即係任何一段關係，即係無論男同女都好咧，都要有少少位係要犧牲嘅咧？少少位唔係話完全哦誒，yes yes yes，嚇。係要值得咯，呢個人嗯。要值得咯。我覺得係當你覺得你面前呢個人值得為佢付出，你就唔會覺得佢係犧牲，而係可能你哋兩個人一齊去建立一啲屬於你哋自己嘅未來。但係有時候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原因咧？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又比較係要求高，因為你又要佢達某一種標準，所以你就唔會好完全咁投入去了解認識一個人，跟住不顧一切去嘗試去愛對方。誒、會唔會係每一次都係好表面，但係發覺到哦，大家呢樣嘢唔係好夾，嗰樣嘢又唔係好襯，呢樣嘢又好似爭啲啲，會唔會每一次都有呢種心態咧？唔會噶，其實唔會噶，因為而家好簡單嘅就係，首先啦，睇對方到底真係有冇呢個心想了解你呢個人，嗯定係佢淨係希望喺你嘅身上得到佢要嘅嘢。嗯。咁呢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佢到底，如果佢真係愛你嘅話，佢正常嚟講嘅話，唔會去想去改變你咯。佢會中意你，以你而家嘅狀態去中意你咯。但係如果係抱着想改變你嘅心態，咁即係話佢喺你都係希望喺你身上得到佢想要嘅嘢嘅啫。
咁嗯，其實呢啲 sign 咧，好早嘅時候你就睇到噶啦。呢嗯，個係一個人嘅性格嚟噶嘛。咁如果係佢佢佢想拍拖嘅初衷係其他嘅嘢，咁呢個就係 red flag 嚟噶啦。咁當然喺呢個年紀，其實有好多啲咁嘅人。其實喺單身嘅人，而家好多即係年紀比較大啲嘅，其實都係有一定嘅目的，因為佢可能事業達到一個程度啦，或者係點點點，可能就係爭咁一嚿，就係呢一塊啦。即係拍拖愛情呢一塊，所以佢就希望，尤其是男人，我發覺呢樣嘢就係男人好goal oriented，啊，目的性太撚重，人係啦，單純佢望你啊，喂結婚啦，黐線啊，嚇！你知唔知？我有遇過咧，即係第一次啊，first date 啊，佢同我講佢要生仔，嚇唔係啩？點識幾條友？點會一見面就話喂生仔咯？點樣要唔係見到個 conversation 咧？其實我好想知喎，喂，你一出嚟見到 hello hello 咁樣，即係第一次就係我係 Anna，你係邊個咁樣？跟住佢嚇，點樣 break 個 conversation 話喂我哋生仔啦？佢會同你講佢一直以嚟都好想生仔咯。哦，然之後佢就開始畫呢個畫面啦。我覺得你幾好喎，我覺得你性格幾符合當媽媽，我覺得你點會應該會一個好好嘅媽媽嚟嘅。等等等等等等，佢然之後佢係咁講，喂，你會唔會覺得而家啲社會啲人咧係爭好咗溝易通嘅技巧嘅？點會 first date 會同你講？喂，我覺得你係一個幾好媽媽嘅人選咯。你即係佢都完全唔了解你想唔想做阿媽媽先，就已經開咗一個咁嘅 conversation。哇，嚇到你都黐，即係係咪想走啊嗰刻？唔係嘅，因為我話冇乜所謂，你講你嘅啫嘛，唔關我事。你想我同你生，唔代表我會同你生噶嘛。哇，你真但係係但係係真係噶咯，因為有啲咧就會話，所以乜嘢人都有咯，好似你話齋咁，一啲就話哦，我淨係出嚟玩下噶咋，冇諗住要 commitment 啊之類，有啲咧就係真係為咗要結婚嘅，so任何呢啲嘢對於我嚟講嘅話，其實我覺得都好唔符合邏輯嘅，而家係唔需要邏輯㗎，佢係係要目的性啦。佢覺得你 check A、B、C、D boxes，誒係得呢條女係得，搞掂。嗯好，係，所以我咪多謝，拜拜。佢好似當咗你一件物件咁，尤唔係其是係咪亞洲男仔嚟神奇，嘅？我想唔問嗰個男，唔係唔係唔係。係亞洲男仔，唔哇，咁係，出奇喎！我仲諗住但係呢啲嘢。你如果講亞洲男仔咧，其實我 check 唔到佢哋個 boxes 嘅。佢哦，睇我個樣咧，佢就已經交叉。冇咁講，你遇唔啱呢啲 Asians 咧，可能有嘅，咁就，但係我又覺得好意唔係即係外傳統嘅亞洲男人啊，係。係會覺得我可能太過 outgoing 啊，或者太過有自己嘅諗法啊。但嗱，係綁唔撚到你啊！你係 boss 唔係嬲，你係完全係控制唔到。你話咩就咩㗎啦。唔係咯，所以我覺得點解要控制對方咧？所以我覺得點解好多人會分手啊，或者係離婚啊，或者係就算結婚食飯，我睇你唔順眼啊，何必咧？點解要控？因為如果你一 part 想控制對方，咁肯定會有呢種關係存在噶嘛。係係係係係，咁兩個都唔開心噶喎，你做唔到你自己，對方又做唔到佢自己，咁但係又要夾硬喺埋一齊，咁嘥大家時間。咁而家即係拍拖約會係咪真係用手機嘅？係啊係啊係啊，大部分嘅時候都會係啦，因為我唔飲酒啊嘛。咁即係冇其他社交活動可以認識到哦，有，總會有啲陌生人會行過嚟嘅。因為我係好彩或者又唔好彩未試過swipe 左swipe 右我未係過嗰個階段。你如果有機會嘅話，其實你應該去 swipe 下，我覺得其實都幾開眼界。我有同我一個 friend 一齊 swipe 過㗎，因為咧嗰陣時係佢又想拍拖，跟住佢就我哋兩個坐埋平排坐埋一齊啦，跟住佢話哦呢個都 OK，我話唔 OK，點會 OK 啊？第二邊啊，跟住另外一個哦he's very handsome，我話點會 handsome 啊？你老味撚咁嘅樣，下一個啦。嗯，
佢玩嗯，咗大概10分鐘，我係基本上個個都同佢講係唔 OK 嘅，跟住佢就話。係啊，我覺得即係佢，我睇到我 friend 好唔好意思啊，我覺得都係下次先正自己翻屋企再慢慢 swipe 啦，跟住係啦，你唔好斷人哋後路啊，大佬，人哋 single，佢話 OK 咪 啊，OK 咯，佢話 OK 你咪耶咯，真關你係嘅，咩事啫？嗰啲 description 又廢，嗰張相又可能人假哋有需要咧，你理得人哋咁嚇，多嚇？嗱講到需要，我哋呢個歲數咧，啲人係話係狼虎之年，咁你會唔會覺得你自己嘅去解釋下乜嘢叫做狼虎之年？好妖即係話你嘅深啊！你講你你得你仲係好撚有性衝動啊，嚇咩啊？好撚有性衝動。有定冇啊？你我冇乜喎，咁你有冇啊？梗係有哦，咁啦，所以而家就開始，我唔知又係咪又出咗個中年危機啦，所以我開始覺得自己，真係冇乜衝動，有少少冷感，嗯嗯，所以我就話你哋係咪唔得要用呃嚟解決咧？，no comment，你有老公唔 no comment 吓，咁你仲係有啲衝動係咩事嚟嘅？吓，即係有衝動肯定有衝動啦，正常噶嘛。誒，唔知咧，我希望我就唔好自己多心啦，咁當然就已經可以似慢慢去步入嗰個perimenopause。係，未去到更年期，但係前段，我係嗯哼，唔係特別有衝動，又唔係話特別哇喺係咯，所以我就唔知道你嘅 performance 係咪同以前都係爭唔冇幾，嘢咁 sensitive 嘅嘢，咁我哋要怕醜。有幾 sensitive 啊，大佬，鮑魚都切得啦。我都好似你。誒，但係你等陣先，一陣我答你個問題。so 好，講翻嚟先，咁你頭先講嘅咧就係話，同以前比起嚟，而家爭啲，爭啲，爭啲，哦，係爭好多，好可以話係控制唔係唔可以用話控制唔到，只不過係冇咁順利。但係因為你嘅問題，定唔知係因為慾望嘅問題啊，定係因為過程嘅問題慾望有一個問題，過程有一個問題啊？嚇揾到問題啦，慾望你要解決個慾望嚇。So 所以我就唔知個慾望係因為我嘅工作，叫你老公 sexy 啲，叫你老公識前戲啲，foreplay 搞得靚啲，foreplay 早啲開始。但係就係你根本唔想去開始啊。咁根本冇開始就冇 foreplay 㗎啦，冇前奏就冇嘢搞㗎啦。咁我根本上都冇想去到嗰個第一步。嗱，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因為好多男人咧覺得 foreplay 咧係床上嘅 唔 foreplay，係，未去到 foreplay 我都已經唔係我根本唔想開始啊！你明唔明啊？唔明。真係唔想開始咯，所以你唔好搞我，我又唔搞你咁咯。但係如果平時你哋出街嘅時候，會唔會有啲親密嘅行為啊等等啊？冇係啦，所以要喺嗰度開始，啊因為如果你喺普通嘅時候都冇親密嘅舉動嘅話，點可能會去到喂你啊？黐線，可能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因素，所以可能大係家嘅生活已經變得好點講好規劃咯，即係食完飯係睇電視，係睇完係，電視我沖涼，跟住瞓覺，就即係嗯嗯嗯嗯日嗯嗯。日如是。係啊，係啊，係啊，所以正常啦。咁，我對你梗係冇 feel 啦。咁即係，所以呢啲浪漫要重新去創造咯。尤其是一齊咗咁耐嘅話，其實真係要不斷咁去學，去重新激發個火花。所以我而家有時候都會諗下，不如去旅行啊，或者可以暫時放低工作啊，就可以去好專心咁樣去自我拍拖探討又好，性探討又好，其實係噶，我覺得呢個諗法幾好噶，因為確實係你要重新去墮入愛河。係啦，同一個嘅人去重新創造一啲新嘅 experience，
創造一啲新嘅回憶、經歷等等等等。然之後喺呢一個時候，其實亦都應該可以趁住呢個機會咧，互相去攤開嚟講，其實你想要啲乜嘢，我又想要啲乜嘢，right？或者我哋又係有冇去到呢一步攤開嚟講啦？因為可能我就成日都覺得工作係一個藉口啦，跟住心情麻麻地啦，有時候好多時候都會心情麻麻地啦。好容易為咗一啲小事影響到自己嘅心情啊，仲係會嘅。一影響咗之後，我覺得冇搞咁多嘢，都係沖涼瞓覺。係啊，係啊，所以就會覺得，所以睇你哋兩個到底個人想要啲乜嘢咯。因為其實我覺得雖然話係兩個人嘅關係，但係其實係一定要每一個人都要去自己去做佢自己個 part 嘅功課。係嘅，係嘅，係嘅。我有時會覺嚇，得佢就欠缺浪漫啦，可以用呢個好嗯哼，簡單嘅形容詞就係太過生活化，欠缺浪漫，好少已經冇嗰種拍拖啊，製造驚喜嗰啲環節係冇晒嘅，所以我哋每日就係嗯為咗生活去忙碌，係啦，嗯煮飯洗衫。嗯，我覺得呢個係大部分人嘅生活嚟嘅，應該係大部，所以先至會有咁多人性冷淡咯。係有時候又會諗下，但係又可能我又會我係一個外貌協會，但係我老公當然唔靚仔啦。我有時睇到啲韓劇嗰啲明星，哇，好撚靚仔啊！真係，如果我身邊嗰個，但係我唔想搞係佢哋嘅喎，我有機會你想啊？可以搞嗰個，我唔介意嘅。如果話即係李敏鎬而家跳咗喺我前邊，哇，搞唔搞佢搞佢啦？李敏鎬咁撚靚仔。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咁嘅感覺，但係我會。我唔會，唔會。一般嗰啲好靚仔嗰啲咧，我都唔會想搞。而家我中意成熟男嘅而家，so 會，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轉變。我發覺真係喺呢一方面，可能我個 perspective 變咗咯。嗯我以前中意嘅嗰種靚，我所謂覺得嘅靚仔，同埋而家中意嘅係嗰種有魅力咯，真係有內涵。當然啦，其實佢都冇可能係醜樣啦。其實但係講真，我發覺冇人係醜樣嘅喎，佢係唔識 upkeep 嘅啫。其實你都覺得佢好靚仔㗎，佢冇身材啫嘛。唔單止身材嘅問題嚟嘅，當然我係接受唔到黐肥啦嚇。咁黐肥雖然佢心態事業所有嘢都穩重嘅話，我都覺得我係食唔落嘅嚇。嗯靚仔我係覺得係有得區分嘅，係有啲人嗯嘅輪廓啊，或者佢所有嘢嘅五官都好似砌出嚟砌得好撚完美嗰啲咧，我真係覺得有啲人係真係靚仔嘅，但係好少。現實中好少，但係你有時睇到電視，又覺嗯。得當然嗰啲係執過晒。我覺得哇，真係可以咁靚仔嘅咩喂？係啊係啊，但係到最後，其實我覺得就係你當佢同佢相處嘅時候，嗰個樣係唔值得噶嘛，所以到最後都係佢點對你咯，我覺嚇！得。所以而家啲人會好盛行嘅一樣嘢就係揾 SP 咯。所以即使你係有一段好穩定嘅關係，但係佢又滿足唔到你性嗰方面，佢哋都會出去揾其他 SP 咩叫 SP 啊？friend sex partner 啊。哦，呢個咧我又覺得，我唔知我自己做唔做到啦，但係你我係啦，嗯，你試過亦都唔或者都唔會夠膽試啩？而家呢個階段唔會試咯。因為係啊。我覺得其實當你了解到自己嘅身體，同埋你了解到當你同人哋去交配嘅時候咧，其實你會 carry 到對方一啲嘢嘅。So 哇，好似上咗生物學咁樣嘅喂，交配。係㗎，係唔啦，anyways 係啦，so 你搞完嘢咧，基本上係你會 catch 到一啲嘢咧，因為係一個好 intimate 嘅過程嚟噶嘛。So 嚇 that's why 我都覺得我唔想去執手尾咯。
我而家諗到就係、即使簡單嘅口水交流都覺得有啲核突啊！即係如果我對你三唔識七，即係揾個 SP 咁，即係除咗身體嘅接觸之外，仲有堪稱嘅有啲生物上嗯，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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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交流你有潔癖啊嘛，我都有，所以呢啊。啲嘢唔啱我哋噶啦，所以算啦。嗱，講翻頭先，我答你個問題先。誒、慾望係嘛？你頭先問嘅係係啊，性衝動、慾望。我成嗯嗱，以前以前嘅我咧就會覺得就少好多，反而嚇，而家變成正常。所以我話狼虎之年係會有影響㗎。我哋話 So good, good for you 啊，so 所以我 good. 就 Thank you, thank you. 係反而 Yes. 係冇乜嗰種衝動咯。其實都或者好似你話齋，我會揾翻嗰種愛情嘅感覺先。而家我係冇咗嗰種愛情嘅感覺，所以就係唔係好有衝動。係啊，而且我覺得女人咧，即係因為我自己係嗰個位過嚟噶嘛，咁我覺得其實即係以我嘅經歷嚟講嘅話咧，係因為佢最大嘅轉變咧，會係以前我冇咁錫我自己，以啊，前我冇覺得自己，我唔識得欣賞我自己嗯，，so 對於性呢方面咧，個誤解咧，亦都係會覺得哦，即係閂埋門搞嘢瞓覺，佢即係性就係呢一個 action 嚟嘅，right？但係嗯，咧就會發覺其實所以我唔中意咯。我以前我就唔中意點解要做呢樣嘢咧？又唔舒服，又好 stupid，又嘥時間，又點，就為咗要滿足對方去做呢樣嘢。So 而家咧就會覺得其實做呢樣嘢咧，肯定唔係為咗對方噶啦，我自己都會好開心。但係嗯，咧，一定要同一個係可以有chemistry 嘅人去做，佢知道點去取悅我，我同時我都會俾翻同樣嘅 pleasure 佢，right？唔係 one way，而且因為女人咧，我覺得女人其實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係好多女人以前嘅我都包括在內，就係我哋唔允許我哋自己去享受呢一個過程。呢誒，個過程好我從來都唔會。點解你會有嗰種點樣講咧？咁嘅諗法就係性呢樣嘢係你唔 deserve 去享受咧？有少少羞恥感咯。哈，嗯，所羞以就會覺得恥感可源於咩位置咧？咩令你可能係因為父母嘅即係長大嘅環境就會覺得哇呢樣嘢好核突啊，又真係好怕醜噶嘛啲嘢，所以就從來都冇人會覺得冇公開嚟講，亦都冇去真正去了解呢件事係個意義係啲乜嘢。我覺得好奇怪嘅，點解我哋亞洲人咧永遠都有呢種思想，就覺得性呢樣嘢就係攞嚟傳宗接代，就唔係攞嚟享受。所以我覺得我唔知點解你會有嗰種心態啦。咁當然你嘅父母都係因為搞完嘢先生到你出嚟啦。所以我覺得唔應該羞恥嘅，因為搞唔到就冇你。係啦，搞到唔成係啊，但唔會有你。但係佢哋係真係羞恥㗎，因為佢哋從來都即係啊！我同一番説話，我同佢哋講翻，其實佢哋好唔好意思，佢哋即刻轉話題。啊！佢哋只不過覺得係呢個 topic 唔係好舒服，但係會唔會真係有嗰種羞恥感，就係覺得哦性係好下賤嘅，我哋唔應該將性掛喺後邊。可能換個字眼啦，可能唔係羞恥，而係唔好意思咯。咁長時間嘅唔好意思就會變成都係唔好講啦，都係唔好點。So 就會變成對性呢方面嘅見解會缺乏。咁係係好係啦，咁亞洲人其實好似當然唔係全部啦。咁譬如話我父母嘅話，佢哋又唔拖手仔，佢哋又唔錫攬唔錫，嘴，又係係啦，全部都冇噶嘛。咁係所以
所以會變咁佢哋之間冇，我啊梗係冇啦，right？So 到咗要去到最後嗰步嘅時候，其實真係好陌生嘅嗰個感覺嗯，right？咁性對於女人嚟講嘅話咧，其實係真係可以好唔舒服噶嘛。如果個對方唔識得點去令你舒服，咁其實大部分嘅男人都係唔識嘅。因為好少人去了解呢個 sex 嘅 topic，所以其實無論男而女同埋女咧，其實呢一個 topic 係，you know，如果你 compare 嘅話，其實好多人都冇咁多資訊去學咯，或者冇咁多人會專登去學呢樣嘢咯。其 How do you 實 pleasure a woman？所以呢樣嘢咧，係我係一直都好中意，或者係好樂意去探討或者去討論嘅。因為我都係來自一個幾傳統嘅家庭啦。性呢樣嘢真係攞嚟傳宗接代嘅。係啊，但係我阿爺阿嫲嗰代就係真係攞嚟生仔嘅啫。但係可能我覺得去到我呢一代有翻少少點講啊，好奇之心。所以正會覺得性當然唔係攞嚟取悅男人。當然我哋兩個喺埋一齊，應該都要互相去了解自己嘅身體，同埋了解到點解我哋真係需要做呢個性行為，真係要生仔咩？定係我哋性行為嘅過程之中得到嗰種滿足感？或者我哋身體亦都會產生一啲唔同嘅嗰種嘅 chemistry，令到自己會開心啲啦，放鬆啲啦。其實當然男人搞完之後可能會好放鬆咁去瞓，但係女人又可能有另外一種嘅感覺。所以我係十幾歲開始就發覺，誒原來係有唔同嘅快感嘅。但係當然我哋嗰陣時就唔係好樂意咁搬出嚟講。我記得我第一份工喺個 model 咧，係做賣呢個性玩具。同埋避孕套，記唔記得啊？嗰間房係啦。其實我嘅父母都好意外，點解我會喺度打工嘅？喂，我覺得第一間喺馬拉嘅性玩具嘅鋪頭，大家都有嗰種好奇心，到底你賣啲乜嘢咧？到底嗯 condom 有幾多款咧？同埋嗰啲潤滑劑又有幾多唔同嘅味道啊，嘅溫度啊，所以嗰陣時我十幾歲已經覺得，誒，有咁多咁新奇嘅嘢，點解我哋仲係咁怕醜去同人去，即係同朋友去分享？喂，可能用咗呢樣嘢，你會舒服啲喎。如果好似我而家咁係有少少乾性嘅，咁我係咪要研究下點樣令到自己冇咁乾呢？有咩嗯有咩玩具係適合兩個一齊玩？又或者有啲 games 可以大家一齊分，即係兩個係當係一個前奏咁嚟玩。其實我係好想唔知道馬來西亞人會唔會都仲係咁保守啊？定係已經開始慢慢接受到呢樣嘢，係可以搬出嚟同朋友互相分享？唔會，你嘅眼神，哇，喺攬埋住咁喎，真係唔〜我覺得喺美國都唔一定係每個人都會攞出嚟講咯，就算喺歐洲都唔會咯。我同歐洲人傾偈嘅時候，你覺得佢好開放，佢會同你講嘅，但係佢會呢個唔係閒話家常嘅話題嚟嘅喎。可能我就開始識得所以啲人亞洲人就更加保守啦，黐線。係，我覺得唔應該係怕醜係，咯，呢個係生活嘅一部分。我覺得係應該值得去傾嘅。好似我而家係所以係啦，呢個問題，我自己都會盡量去諗下，好似你話齋去解決呢個問題咯。係啊，所以咪形成咗你而家大家都咁唔開心，大家都咁，因為我覺得愛情呢樣嘢咧，其實對所有人都係好重要嘅。咁 係噶，sex 呢一 part 嚟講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嘅。係噶，係噶。以前唔咁諗，但係而家我係真係咁諗。所以如果缺乏咗呢一部分嘅話，其實好多嘢佢就會影響所有嘢噶咯。係。And 所以 when you have a, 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好健康、好好嘅 sex life 嘅話咧，其實好多嘢都可以解決噶。我發覺，因為你開心咗好多我唔，right？可以話真係完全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但係當然我係相信 sex 係一個好重要嘅。哦，但係你肯定會同意話，即係譬如你嘅狀態，你個人好開心，
咁好多問題自自然，你嘅能力去解決問題嘅能力就提升咗好多噶啦。所以一但係我唔會個人點解？用性嚟去掩蓋自己，掩蓋啲真相咯。如果佢係一個黑人嘅話，即使個性再好，佢都係一個黑人。哦咁，我理解呢個，即係唔係，我唔係話周圍瞓嗰啲啊。唔係，即係即使你嘅伴侶，佢可能係一個 good sex life，但係有 Yes。啲其他嘅性格上嘅缺陷，我覺得性係彌補唔到嘅。哦哦，我睇性，即係兩個人之間嘅 sex 係唔係淨係個動作嘅啫。So that's 哦 why it's a whole package. It's the whole package. ，you know，So 好多好多伴侶咧，其實唔係冇個好，一係咧佢有其他嘅嘢，佢就冇咗性；一嚇，係咧佢就全部都冇，淨係得性嚇，全部都啊都冇。係啊，淨係得性，咁都唔錯嘅。其實有一啲咧係 SP 啦，真係全部嗰個係 都 SP 冇，嚟。有啲真係全部都冇，真係陰公。你知唔知啊？我識到一條咪即係一個年長啲嘅女性啦嚇，即係係以嚇，前個鄰居嚟嘅。佢同我講性咧，唔係齋，即係唔係齋屌嘅，真係乜？嗯佢同我講嗯咧，佢嘅前戲咧，又或者佢嘅溝通，唔係講唔好講前戲溝通。佢話玩嗯，對波都玩足半日。我話你老味玩對波玩半日，咪係咯，呢啲咪就係識玩咯，跟住你咪叫做佢話開心咯。佢話玩完半日咧，都未必會屌嘅。係啊係係啊，啊佢話玩完係啊，半日，跟住又食下少少士多啤梨，跟住又玩下其他嘢，又飲下少少酒，再翻嚟玩係㗎，玩下對方唔知邊度，玩下玩下又過嗯咗一日。我係嗯好大開眼界，一個70幾歲嘅女性，佢會同我講啲咁嘅嘢。OK 嗯喎，原來玩對波去玩成嗯大半日，嗯我真係第一次聽。係，同啊你老公傾下偈啊。anyways，so 性呢樣嘢係可以無止境嘅 conversation 嘅。我每日都要面對好多閪客嘅，我要用個閪字，我唔想用個西字，真係閪到你都唔撚熟。尋日真係喺我車入邊，我老公聽到我同我客之間嘅對話，我一熄咗個電話，我老公都喺我隔離屌，屌你老味啲人係咪傻㗎？我老公會講呢啲咁嘅嘢。